好，大家好。咁而家同我講下呢個關於呢一個12生肖嘅問題啦。咁好啦，12生肖嘅話，今次第一個係講屬鼠嘅。鼠嘅話，今年係沖太歲喎。咁沖太歲嘅屬鼠嘅有乜嘢吉星呢？就係一個月空嘅吉星，喺工作上咧都會有創意，同埋亦都會有長輩嘅加持同埋提攜嘅。但係空星咧就有啲乜嘢呢？有天哭啦、大耗啦，同埋災煞，仲有欄杆喎。咁即是代表啲乜嘢呢？就代表咧未來咧會工作咧就比較困難啦，艱辛之後咧先至會有少少嘅成就。但係慎防咧有一啲煩惱嘅糾纏喎，有錢財嘅虛耗啦，仲有唔好胡亂發展啊，因為要睇清楚前景。咁喺財運方面咧有呢個入不敷支嘅可能性啦，咁所以咧就會有偏財，亦都會有失利嘅，就唔好亂咁投機啦。咁喺感情上邊咧就有好多風風雨雨喎，因為咧亦都唔好因為一小事咧就發生爭執。如果互不相讓嘅話咧，咁就感情咧就會有動搖噶啦。咁喺健康方面咧，因為沖太歲啦，所以咧如果要發現有咩唔舒服嘅話咧，咁就要及早睇醫生啦。咁而喺生肖上邊咧，有啲乜嘢生肖咧會比較對你有幸運嘅咧？對屬鼠嘅人有幸運啊，就係龍同埋猴。記住係龍同埋猴嘅係對屬鼠嘅都係比較有運嘅。咁就算好啦，就算你遇到呢啲朋友嘅話咧，咁咪多啲同佢哋一齊啦吓。咁好啦，咁幸運顏色咧就有黃色同埋黑色嘅。咁既然有黃色同埋黑色嘅話咧，咁就要着多啲黃色嘅衫啦，同埋黑色嘅衫啦，又或者帶一啲合香嘅手串啦。咁例如有黑色嘅手串啦，咁就有呢個黑龍涎啦咁樣。咁呢啲咧就會對你哋咧都會帶嚟好運嘅。